係理財有方，隨住港人預期壽命延長，更加需要為退休生活作部署。喺人生唔同階段，點樣規劃退休資產？喺多變嘅市況下，長者又應該點樣管理 MPF 年金唔同投資工具，實現穩定收益？今集請嚟財富管理平台總經理陳家朗 Jason 同我哋分享。Hello Jason。Hello Catherine。退休投資啦係一項長遠嘅投資啦，喺人生唔同階段有冇咩退休投資策略呢？目前市場上有咩常見嘅退休投資工具呢？除咗年金計劃之外啦，譬如一啲嘅債券基金啦，或者一啲企業債券啊、國債啊，或者一啲存款證啊等等嘅工具咧，咁甚至可能係一啲嘅坊間一啲銀行或者券商咧，其實佢哋都有推出一啲嘅現金管理計劃啦。咁其實呢一啲嘅計劃咧，其實都係一啲嘅比較低風險啦，比較保守啲嘅一啲嘅選擇。普遍嚟講啦，其實我哋的而且確見到咧，絕大部分嘅投資者咧，其實隨住年紀嘅增長咧，咁係會越嚟越保守嘅。但係今年啦，即係鑑於2026年全球經濟環境，唔同風險偏好嘅長者喺退休投資方面，又可以點樣揀呢？其實咧，今年咧的而且確，我哋見到市場係好動盪嘅，尤其是有美伊嘅戰爭啦。咁的而且確係令到就係、其實一啲環球央行咧，佢哋對於一個一個本身減息嘅步伐嘅，咁但係其實都係開始有少少轉變啦。對於一啲嘅長者嚟講啦，我哋會建議，如果係真係利率咧係有機會重新上行嘅話咧，其實咧考慮一啲譬如我哋叫中短年期嘅債券啦，或者一啲嘅定息嘅產品咧，其實相對上係好啲嘅喎。咁譬如一啲存款證啦，當個利率 keep 住有唔同嘅變動嘅時候咧，如果你買比較短年期嘅產品咧，其實咧你個靈活性好大嘅，即係到你到咗期，其實你好快咧，你就可以攞翻筆資金去重新去運用或者重新去進行一啲投資。咁傳統買金啦係可以作為保值避險嘅用途啦，但係經歷中東戰事啦，長者將現金轉移為買黃金，係咪仲係可以保值呢？你又建唔建議投資呢？近呢幾年可能你都比較了解得到啦，就係咧其實你見到環球央行咧就係都係嗰個貨幣政策都比較進取啦。咁其實咧某程度上咧已經係令到咧就係黃金個價格咧其實係推得好高。其實咧就令到好多嘅一啲投機者係出現咗咯，係啦。咁反而咧就係導致咧就係當近排我哋見到反而就係當個股市做得唔好嘅情況底下啦，其實黃金咧都會受到影響而去下跌咯。獨立性啦或者係嗰個防守性咧，其實相對上係變咗弱咗嘅。咁可能黃金就唔係一個可以製造到穩定現金流嘅資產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就應該要相應上擺翻部分嘅一啲嘅資產去一啲其他防守性嘅工具，例如一啲債券啦、存款證啦或者債券基金等等嘅。你啱啱都講咗唔同嘅投資方法啦，咁但係面對通脹嘅壓力，現時債券市場又適唔適合退休投資呢？預期風險同回報又係點樣呢？大部分環球債券嘅收益率咧，都仲係講緊可能比起近呢10年或者20年嘅一個均值係高嘅。譬如10年期嘅美國國債啦，其實收益率係大約係4.3厘啦。咁其實5年期都有接近4厘，係啦。咁港元嘅一啲嘅債券咧，其實都可能講緊10年期嘅港元嘅債券嘅收益率其實都有3厘咁樣。咁所以咧相對上對於投資者嚟講咧，其實咧就係呢個厘數其實都係一個幾唔錯、幾穩定嘅回報。咁而且係完全冇風險嘅喎。如果真係對於嗰個國債可能覺得個收益率係比較低，係啦，即係覺得仲係想再攞多少少喎咁樣，咁有啲咩選擇咧？咁其實當中第一個就係存款證啦。咁存款證咧，其實咧佢雖然相對上年期比較短啦，咁但係咧其實咧絕大部分嘅一啲存款證咧，其實佢都會比起一個坊間嘅可能一啲1年期嘅國債或者無風險嘅利率咧，其實咧再會高少少，大約可能高50個點子咁樣。而另一個選擇就係一啲企業嘅債券咯。咁我哋都覺得就係譬如投資者可以特別留意一啲投資級別嘅債券，即係我哋會叫做3個 B 以上嘅一啲嘅投資級別債券啦，係啦。咁呢啲評級比較高嘅債券咧，其實咧佢哋都係會比起一啲國債可以提供到更加高嘅收益率。對於綠色債券、安樂按揭計劃等等，呢一啲都會唔會推介呢？其實傳統而言咧，呢啲綠色債券咧，其實佢哋俾到個回報都唔低，係啦。咁所以咧，我都覺得咧，即係對於一啲嘅長者嚟講啦，其實綠色債券咧有個好處咧，就係大部分發行綠色債券嘅公司啦，其實佢哋個企業嘅透明度係會相對上高啲啦。咁其實安樂按揭計劃其實相對上都係一個幾好嘅產品嚟嘅，佢哋都係可以提供一個幾好嘅一個穩定嘅現金流。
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覺得長者係必須要去諗呢樣嘢啦，就唔可以話我所有嘅資產我哋都擺晒落去就係一啲股票嗰度，咁但係其實最後冇現金流喎。即使你個股票升咗都好啦，其實咧你可能都要去諗就係、我可能要套現翻咁樣。咁其實對於長者嚟講咧，其實當就會失去咗嗰個靈活性咯。咁你啱啱都講到現金流都好重要啦。咁但係其實現金、股票、債券等等唔同投資嘅方法，應該嗰個比例係幾多係最好咧？嗱，其實咧就真係，我覺得呢個都比較視乎就係個人嘅風險承受能力啦，係啦。咁如果係對於一啲流動資金唔算好充分嘅，即係可能有啲長者係已經計算過，就係其實佢儲落嚟嘅錢啦，其實都可能係僅僅係足夠佢哋直到去養老啦，去到可能未來20年或者30年去養老咁樣。咁其實如果係咁樣嘅話啦，咁其實我哋都係反而會建議翻就係比較擺多啲錢落去一啲嘅定息嘅工具，即係可能有8-9成係會放喺一啲嘅債券啦，或者一啲嘅派息嘅一啲基金啊，或者股票等等方面咯。但係啦 MPF 啦都係打工仔其中關注嘅項目啦。長者甚至大家喺退休之前又應該點樣部署 MPF 咧？如果大家可能有個打算，就係喺退休年紀會拎翻晒啲資產出嚟，就係拎翻晒 MPF 嘅資產出嚟去進行投資嘅話啦，咁其實我哋建議反而喺退休前嗰幾年咧，係提早開始進行一個部署啦，就係將一啲嘅資產慢慢由一啲比較進取嘅一啲股票嘅基金啦，去轉翻去就係一啲嘅債券嘅基金咯，亦都可以 focus on 就係一啲短年期啲嘅債券基金，因為佢比較保守咧，其實佢嗰個回報都唔會差好遠嘅，咁所以其實就會係可以保存到比較大部分嘅資金，咁就係當你喺退休嗰陣時候，可以再去靈活咁去運用咯。咁但係面對市場嘅不確定啦，咁長者最重要係有咩心態或者原則去管理退休嘅財富呢？咁長者其實其中一個心態要知道咧，究竟係投資緊啲乜啦，咁其實會面臨嘅風險係乜啦，同埋佢哋自己真係想要嘅目標。咁其實喺個投資之前咧，我哋要理解嘅，即係譬如啱啱有講一啲嘅長債咧，其實咧就係好緊要嘅一個原則咧，就係其實長債的而且確個債價嘅敏感度係比較高嘅，會因為利率環境轉變啦，咁會上升或者下跌嘅。咁但係如果作為一個長者啦，嗰個數字係要好清晰。咁中間可能債價有下跌過，但係唔緊要嘅。As long as 就係嗰個最後張債券係還得到錢啦。其實咧，你去到20年之後啦，到期嗰一日咧，其實你可以賺到嘅錢咧，就同你買入嗰張債券嗰一刻咧，你嗰個預期嘅收益率咧，其實係完全一樣嘅。即係你個回報係已經係一個確定嘅一個數字咯。今日多謝晒 Jason 嘅分享，我哋下集再見。